西貢萬宜水庫東壩交通問題引起關注。文化體育及旅遊局局長羅淑佩話：唔贊成以大規模登岸設施疏導交通。有立法會議員就提議以流水式放行的士進入。由江英婷報導。西貢萬宜水庫東壩假日逼滿行山客，有意見話可以喺白立一帶起登岸設施，或者擴闊嗰一區嘅行車路。文化體育及旅遊局局長羅淑佩就表明唔贊成，認為有損生態價值。有立法會議員唔認同佢嘅講法，認為當局可以考慮限制的士進入禁區嘅數量。如果即係要話，喂，不如唔好去東壩嘅話咧，我又唔係太過同意呢句説法，反而我覺得要對症下藥。而家係交通問題，就解決交通嘅事宜咯。咁其實我覺得唔難解決嘅嗱。即係雖然你話擴闊唔到嘅話，咁咪睇下點樣去做流水式嘅安排咯。可能真係要有一個出一格先入一格的士呢一個嘅動作啦，咁先可以咧係暫時解決到塞車問題。